最佳導演馬田史高西斯。其實我今年攞到最佳導演我都好開心，好多謝 Miss Lam 啦，俾我有呢個加入劇社嘅機會，咁可以同咁多人一齊玩編劇，攞到呢個獎，大家睇下呢個獎幾大啊！真係血汗嚟㗎，要做㗎，咁就好多謝 Miss Lam 啦喺度，咁樣我哋一齊玩編劇，編劇係好好玩嘅嘢，咁嚟來年亦都會招收咁多嘅會員，咁希望各位同學。咁我一齊參與，大家一齊攞獎啦！咁最後我亦都希望喺度多謝我嘅導演拍檔，就係梁宇日同學，亦都係呢個獎。咁樣呢個獎係我同佢一齊擁有嘅。咁就多謝各位。好鬼爽！今次攞到呢個金馬唔係最佳導演獎，驚喜啦！我最想要多謝嘅，梗係要多謝我哋美麗嘅紅人嘅 Miss Lam， 仲有我哋新人王奇 Sir 啦，好多謝佢哋俾呢個機會我，可以做導演呢個角色。希望劇社以後嘅比賽入邊，可以攞到一個更加接一個嘅更多嘅獎，就同呢個金馬獎一樣，話唔定可以攞埋奧斯卡或者金像獎添。希望大家喺4月29號嚟支持我哋嘅演出，多謝。喂，大家好啊！我攞咗嗰個叫做傑出男演員獎啊，唔係傑出郵差啊！得獎感受，而家好開心啦！攞到呢個獎，能夠喺呢個方科可能要喺方班會考之後暫別一次學校嗰時之前攞到個獎咧，都好開心嘅啊！團體方面，我哋嗰套劇18度與38度嘅香港人咧，係的確真係攞咗好多獎。我哋辛苦咗咁耐，都值得嘅。係啦，講起攞獎咧，就首先要多謝阿 Lam 啦，喺幫 Q 嗰時提我啦嚇。做戲都做咗4年啦，係咯，唔好講佢咁多啦，費事益佢啦。係啊。4月29號咧，我哋喺西灣河文娛中心度公演啊！我哋會喺星期1嗰時咧，就會免費派飛俾大家噶啦。詳細情形咧，遲啲咪知咯。大家好啊，我係波菜蓮啊！今次攞最佳女主角女演員咧，咁真係好開心嘅。最好記得初時嗰陣排戲嗰陣時咧，我真係好失敗嘅。但係好多謝 Miss Lam 啊、導演啊、各位師兄嘅包容啦，同埋教導啦，到而家我都好滿意我自己嘅演出嘅。咁係啦，大家記住去西灣河文娛中心睇我哋嘅公演。把戒刀好利啊！嗬，不如喺你身上面戒幾下試下。不過今次殺人殺到攞獎，我諗我都係第一個啦。4月29號，嗱，記住4月29號，4月29號，29號要嚟睇我哋公演啊！記住啦，記住要嚟喎。如果唔係，你知㗎啦。